中山最捲嘅樓盤，我稱之佢為中山捲王。佢點解咁捲？呢個樓盤誠意滿滿啊！首先3萬蚊就可以帶埋精裝修、精裝現樓，拎包即入住。不但止，仲送埋車位俾你，仲要係產權車位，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俾你，直接就可以拎包入住啦！你話佢夠唔夠捲先？呢度嘅物業呢，就係萬科嘅物業，咁我哋而家所睇到成個小區嘅園林管理同埋佢個分佈呢，確實係做得好好嘅。咁樓間距呢都好闊啊，先至得個7棟樓，咁居住起身呢，肯定好舒適啦。咁你唔好睇呢個小區唔大，但係佢個配套咧都係齊全嘅。咁我哋而家所睇到嘅業主瑜伽室、業主健身房，中間位置仲有一個超級靚嘅游泳池，後面咧仲會有一個小區嘅兒童遊樂區。咁佢嘅配套設施設備咧係夠嘅，上落都好方便㗎，手機啲卡就可以搞掂啦。佢除咗捲優惠之外，佢仲捲埋戶型88方做到4房南向，佢仲要做南北對流，我真係頂佢唔順啊！入到門口一排一字形嘅超級大嘅鞋櫃，女主人放20幾對、30幾對鞋喺度，夠晒使。呢間房入門口係送俾你㗎。嗱，呢個空間夠唔夠使？攞嚟做書房或者攞嚟做兒童房啊都 OK 嘅。咁呢度咧就有一個南北對流嘅廳，咁個廳咧就唔係好大啦，但係你叫3、5個朋友喺呢度坐喺度傾下偈、飲下茶、吹下水，夠晒位啦。咁呢個廚房咧就3件套，上下廚頂櫃，因為佢大裝修拎包入住嘅。咁呢度所有嘅嘢你所見即所得，除咗搬得走嘅，全部都係交樓標準。咁佢仲貼心咁樣做埋一個電視背景牆俾你，呢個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睇下啲房間。有一個超級大嘅乾濕分離嘅一個衛生間，咁呢邊咧有2間嘅兒童房，咁房間嚟講咧唔大唔細，但係放埋衣櫃、放張床係 OK 嘅嚇。咁主人房咧放咗張1.8米嘅床之餘，仲會有一個咁大嘅空間，咁加埋衣櫃嘅話，咁呢度嘅空間感係夠嘅，並且佢帶埋多一個主套，咁佢都係一個乾濕3分離嘅一個主套嚟嘅。咁一落到樓下咧，就會有2大商圈。我哋港口最 hit 嘅萬運匯商圈，12.5萬平方米，所有一線品牌全部進駐晒。小偉、華為、麥當勞、屈臣氏呢啲全部有噶啦。隔離咧就係保利商圈啦。呢度嘅衣食住行全部一線覆蓋，滿足晒。咁呢邊嘅交通非常之方便，北邊2分鐘就係我哋中山北站嘅城北出口，亦都係我哋而家深中通道嘅大3出口啊，一站式到達廣州、深圳。南邊嘅6分鐘車程就係中山北站啦，2個大交通喺呢度，無論係出行、工作或者係旅遊，都係一站式可以到達其他地方，非常之方便啦。咁我哋小區樓下嘅直通巴士都已經開通咗㗎啦，往返深圳灣口岸、福田口岸、